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Dolly，幾多歲？今年24歲。結咗婚未啊？我未結婚。想唔想去香港？我想去香港。好啊，你介紹你自己。好啊，先生太太你哋好，我叫 Dolly，今年24歲。我未結婚，我喺法國度。我之前做過係2年，我識講少少廣東話。我學過少少，仲做過數學字、整計、整語、整燈、走菜、蘿蔔粥、紅湯。我學過點樣照顧老人家好似帶公公婆婆去廁所，幫公公婆婆換衫，幫公公婆婆沖涼。我學過點樣照顧細路仔好似幫佢哋沖涼，同佢哋玩，帶佢哋返學。我學過點樣照顧 BB 好似餵 BB 飲奶，幫 BB 沖涼，幫 BB 換尿片。我中意寵物，我學過點樣照顧兔仔、貓仔同埋狗。我好想去香港做嘢，因為我想賺到啲錢，我一定會勤力、老實同埋聽話。希望先生請我做好多謝晒，喺香港見，拜拜。